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再請嚟一位點講啊候選人？MP 候選人咧，即係講緊國會議員候選人。咁代表就係人民黨加拿大人民黨Mimi Lee。啊，點啊？就仲有真係唔夠一個月啦。係啊，3個幾禮拜。3個幾禮拜咁呢次你第2次參選啦，就第1次就代表呢個黨啦。咁我諗不如講下，即係點解要支持新嘅人，同埋即係甚至講話細嘅黨，雖然機會係好難嘅去參選。咁第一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就係話支持即係香港嘅議題嘅人咧，其實個光譜都好大，你會有 NDP 嘅人，你會有關惠貞現任嘅議員啦，即係國會議員啦。咁你會有你啦，代表PPC。咁就亦都有啲即係如果知名度高嘅咧，可能佢會係獨立去參選都會有嘅。咁就支持香港，我仲知道有鄭敬基係代表 Conservative Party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嗱，你梗係知得多過我啦，你揸住有個表，咁其實仲有冇香港人係支持香港議題嘅參選，即係成個加拿大？梗係有啦，但係即係未必一定係香港人啦。但係支持香港議題嘅人其實係好多嘅。香港議題，香港出世嘅有冇啊？仲應該冇啦。咁就應該冇啦。即係我而家 identify 到嘅咧就有3位啦，你哋。咁其實難嘅係咪？你覺得定係好容易？即係細黨係唔係？即係對於細黨嚟講係難嘅喎，我覺得。細黨絕對係難啦！你哋上次即係我哋同阿 Emerson 都喺度講咗嗰個原因啦，就係我哋本身嗰個投票制度本身就係幫啲大黨噶嘛。咁我哋唔係俾你。即係西敏寺制度就係幫啲大黨，咁就係 winner takes all，咁就即係你話比例代表制就呢啲冇。咁亦都你哋嘅黨魁曾經係 propose 過呢樣嘢係咪？定係 Emerson 佢自己佢哋嗰個？唔係，其實上年係有一個 MP 搞個 motion 嘅。咁但係投咗票之後咧，啲人都仲係未夠票可以過到咯。咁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漫長嘅路嚟嘅，亦都係即係啲人亦都唔理解。佢好多人以為如果一改咗比例代表制咧，就等於我哋一定會個會人會多啲。咁即係其實唔一定嘅，你可以劃過個選區啊，諸如此類，即係唔係一定話人多咗嘅。嗱，我就 send 咗啲嘢俾你，好似今屆好似多咗5席喎。係啊，343啊嘛，今屆係啊，佢哋劃過人口多咗，即係加拿大。佢哋輕輕劃過少少個選區，因為我個選區都喺東邊咧，都係輕輕長咗少少嘅。係有少少改變嚇。咁係咯，多咗5席咯，咁但係就係咪5席啊？338啊，6席啊？5席。CBC 講嗰個，即係我睇咗佢個 report， 咁我就係343，係5席係。咁其實即係一個位就難求啦。咁亦都即係你見到世界上邊覺得議員實在太多。你見到意大利減咗好似1/3添，即係成個 cabinet。咁加拿大就人口多咗啦，呢幾年。咁當然依家就今年年初前移民部長 Mark Miller 就話要減啦，因為咧即係 Covid 之後嗰幾年飆升咗好多，咁亦都即係留學生亦都要減，咁就亦都即係新嘅移民每個選項都要減，咁但係就係要減㗎。我哋人多咗咁多，但係所有嘅人都未曾融入得到我哋大家嗰個社會，係一定要減嘅移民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嗱，我知道咧嚟緊喺呢個
星期日咧，我哋有個聚會咁其實就係了解你嘅參選嘅理念啦，即係其實你個 launch party 嚟嘅，算係咪？係算係。有冇嘢食㗎？其實冇嘢食㗎。冇嘢食。冇嘢食。有冇嘢飲？我哋會有水，係。有水啊！係。我哋嗰個宣傳由頭至尾都冇講過有嘢食啊！唔好 expect 會有嘢食。唔好 expect 有嘢食。係啊，唔好 expect 有嘢食。即係同你傾偈啦為主啦，咁咪變咗我問你問題啦，會問得都幾尖鋭，因為我又唔代表任何黨，我係代表即係一個選民。當然係選民啦，咁亦都講一講就我有提名你嘅，即係要即係呢個有個 transparency，因為即係個 riding 啱啱我就住喺嗰個區，咁就上次你代表另一個黨，即係 Green Party 係嘛嘅時候咧，我都有投你一票，不過我冇提名你，不過今次就唔同啦，你應該 easy 啲嘅，今次係咪即係攞嗰100票？其實唔係容易啲，只不過係我知道點樣做，唔係代表容易啲嚇。咁我照我嘅情報顯示咧，就呢個嚟緊嘅禮拜一咧，就係最後報名即係入紙。係7號。係啦。咁我費事講名，就聽講有位仁兄咧就有個門徒叫 Protege， 佢就好努力咁想去攞個100票啦。咁香港人嚟，我祝佢好運啦即係都絕對夠時間啦。今日先至係星期4啫嘛，即係攞得切嘅，唔係攞得切，一定攞得切。如果佢係有心嘅話，做得切嘅。係咯，咁希望佢成功，即係多啲人去參與咁當然就係話嗰個贏面係啲大黨嘅，呢個我可以講係。咁但係我都即係想講一講啦。大家如果想知道PPC 嗰個理念啦，就可以翻去聽翻我同你哋嘅黨魁Maxime Bernier 早幾個禮拜之前，好似係講緊3月9號做嗰個直播訪問，咁聽翻。咁我有機會亦都即係會再through 你啦，去問一啲問題，睇下佢識唔識，或者佢點樣去答啦。呢個都好緊要。我諗關注香港人嘅嘢就係個移民政策啦。咁我見到保守黨嗰邊就 Pierre Poilievre， 佢話就如果佢當選，佢會係希望加快香港人嘅救生艇嗰個滯口嗰個問題啦。咁當然即係我都希望即係呢個衷心講嘅，因為依家咧有咁多大黨，即係細黨嗰個其實嗰個作用咧都係出聲啦，即係佢唔會去阻擋到啲咩嘢，即係你唔會好似依家 NDP 同埋 Conservative Party 一齊講緊 Liberal 同埋NDP， 即係有啲嘢佢夾埋一齊做，咁呢樣嘢已經係完咗㗎啦。咁Jagmeet Singh 即係 NDP 個阿頭咧，就都應該可以提早退休佢嘅情況都係不妙啦，佢提早退休嘅意思即係佢唔知做夠咗幾多年，即係咬長糧，即係好多錢嘅。佢已經達到咗個目標啦，唔使做，即係咁樣。咁呢啲都係啲政治現實嘅嘢。咁但係至於即係嚟加拿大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呢排亦都有啲人啦，譬如話佢即係講埋呢一點，就係申請政治庇護嗰啲咧，其實趕走都唔少人，因為你講緊申請 political asylum 嘅咧，有2萬幾人，即係睇翻。咁佢批嘅唔係話 50% 係 less than that， 即係可能係1-2成嘅嘢。咁但係就我知道有好多議題啦，即係話你收生去讀呢度讀書，究竟係咪又係咁多咧？跟住即係去攞即係 open work permit 做嘢，再移民嚟呢度變成加拿大人，
然後又有關注香港議題嘅，咁即係我諗有好多嘢係我哋都想禮拜日同你傾下，即係如果你去參與呢件事咁啱贏咗係嘛，即係要一個好大嘅一個 surprise 啦，因為你要嗰個力要好多票先至可以贏，咁但係都唔緊要，即係嗰個 exercise 我覺得係值得去做。每個人都如果可以 go through 呢啲能人所不能嘅嘢咧，其實咧係令到一個人成長，另外亦都係令到個社區成長，我覺得。唔識答你，唔識答即係總之，即係如果加拿大人係連投票都好冷感嘅，咁就大件事，即係佢唔係好關注，即係加拿大係投票冷感嘅喎。冷感咁，但係佢就係即係同美國好唔同啦。嗱，美國雖然你覺得佢話呢排講緊阿 Trump 嘅 Liberation Day 講緊喺4月2號好多嘢，咁喺即係4月3號嘅星期四即係美國股市一開，道瓊斯跌咗成1000點咁樣，即係佢係震撼全球。咁但係即係加拿大有好多核心價值嘅嘢係美國冇嘅，即係譬如話對於收容一啲政治迫害嘅地方，咁佢係阿 Trudeau 嗰個年代咧，佢仲有多少少資源咧，佢好識即係做一啲門面功夫，譬如話啲敍利亞啲難民。其實佢唔係多資源啊，佢係使我哋啲錢啫嘛。我哋國際幾勁啊，佢邊有多資源啫？佢就係即係做咗頭嗰個 part，我影啲 camera 影住 ，OK 我又派氈派衫啊，咁之後做下都冇乜點做啦嚇。你冇咁多 budget 去做呢啲嘢嘛？我哋自己已經冇錢啦，佢仲繼續倒水出去喎。咁佢臨走都仲倒水出去喎。係啦，咁呢啲嘢就即係我諗。一個國會議員，即係如果係入到去，即係有幸啦，去成為其中一份子咧，即係都會去質問，即係個政府究竟點樣去善用啲資源？係㗎，呢個其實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，係要睇翻盤數，點樣可以搞翻掂我哋嗰個國債咁誇張嚇。好，咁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 PPC，我相信你哋個黨魁咧都好後生啫，佢60幾多啊？今年60歲仲上講，唔知喎，冇留意喎。佢應該大我幾年嘅，不過就如果冇講錯，應該大我幾年啫。即係佢應該仲有心有力去 run 呢個黨嘅。有嘅，應該係有嘅。咁就即係我覺得嚟緊我哋個 gathering， 即係阿 Mimi 個 launch party， 講一講就係4月6號嘅晚上7點鐘開始。係，咁就喺呢個叫做 Armadale Community Centre， 就係 McCowan 同埋 Denison 2401 Denison Street。咁嘅 Denison 咧就係一條 North of Steeles 嘅一條細街。係，其實個形式可以彈下歌仔都得㗎喎，即係嘛，有幾個鐘㗎嘛。即係而家有啲變動係咪啊？係有啲變動嘅，因為阿 Max 咧就有啲突然之間有事，咁所以就唔嚟得。原本我哋大家都好 look forward 去再見佢嘅，咁但係佢唔嚟得。咁但係咧，佢有段錄音就錄咗，佢就會有段錄音俾我哋嘅。咁我哋原本咧就係即係喺個promo 入邊就係講到明啦，嗰個議題中間我哋係希望講呢個外國勢力滲透嗰個問題嘅。呢個可以照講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佢咧就會就住呢個議題咧，佢會噏一段嘢嘅。噏一段嘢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希望咧，如果你哋有問題或者你哋有啲乜嘢嘅concern 關於呢個議題嘅話咧，你就 send 啲問題俾我哋，就等我哋咧俾阿 Max， 就等佢錄嘅時候咧就答埋你哋啲問題。OK， 咁亦都即係有個報名嘅email 啦，你哋可以 send 嚟 edckchin@gmail.com， 即係平時個 email 啫，即係你有問題你可以問我。咁我諗我會即係再呼籲多1-2次啦 ，before 星期1之前。咁都已經有啲朋友咧就係佢會嚟到㗎啦，其實係想見你。咁但係因為由於嗰個
program 係改咗，咁或者我哋都可以加插啲嘢啦，令到即係更加豐富個3個鐘。而家我哋縮短咗2個鐘。依家2個鐘。係啦，7點至9點。咁我未諗到有啲咩嘢，咁我哋之後咪後我哋再諗下可以加啲咩嘢，咁但係就即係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呢個係亦都可以講，亦都可以講係其中一樣嘢咧。係呢一輪係講得好多。係啦，了解下你啦，即係你會繼續去參選無論係即係你喺個國會嗰個 level 咧係好嘅，因為你會 touch on 到國際嘅議題、香港嘅議題。咁你如果你話去做區議會，咁你就唔需要咁多呢啲嘅議題。其實我一路以嚟一開始掂政治嘅嘢，都係呢啲議題㗎噃。我一開始去國會，香港。我一開始去國會做 lobby 嘅時候，都係講香港議題㗎喎。嗱，我從來都冇做過地區嘅議題㗎喎。好，咁啊睇下你到時係啦，星期日啦，即係可以係近距離同阿咪咪傾，咁就唔好等我去問你，你答，咁啊多啲人參與，咁就係咯，聽到我哋個廣播嘅朋友就係報名 @ckchin@gmail.com， 出邊好大風，閂咗個窗先啫，喺我嗰邊嚟，係啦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咁傾住咁多先啦，好嘛？好，拜拜。